Hello，今次咧就同大家分享下我哋成日都話開始排政府或者社署嘅一啲免費支援小朋友嘅一啲服務，咁其實係乜嘢嚟咧？有邊一啲服務咧？咁首先咧，我哋有四大類啦。第一咧就係 I 位啦，I 位咧就係一啲主流嘅幼稚園裏邊咧，有一啲位置咧係預留咗俾特殊需要嘅小朋友嘅，咁變咗佢哋可以喺一啲叫做主流嘅幼稚園裏邊同其他小朋友一齊上堂啦。咁但係當中咧，佢哋會得到一啲特別嘅 support 啦嚇。咁我都曾經有媽媽咧 message 過我，就話覺得 I 位裏邊嘅 support 唔係好夠喎，因為始終唔及 S 位咁多嘅真係成個環境都係為特殊需要嘅小朋友而設啦。咁所以大家要睇清楚你嗰間 I 位其實可以俾到啲咩 support 你咧。咁第二就係我 share 過嘅 S 位啦，就係返全日㗎啦。咁變咗佢小朋友就可以得到一啲好密集式嘅訓練啦。會有 OT、ST、PT。老師咧亦都全部都係有特教嘅資格啦，咁所以佢嘅 service 係比較全面嘅。咁另外仲有 E 位啦，E 位咧就係要父母或者照顧者咧一個星期可能帶小朋友去外面嘅一啲有服務嘅 centre 嗰度上堂嘅。咁當中咧可以包括特教嘅老師嘅堂啦，有一啲係治療師嘅堂啦，係啦，咁亦都每一間 E 位嘅中心咧 offer 到嘅嘢咧，據我所知亦都係會唔同嘅，咁所以大家去揀 E 位嘅中心嘅時候咧，都係要 check 清楚。咁 O 位咧就係到校服務啦，即係小朋友咧喺佢自己讀緊本身嘅主流幼稚園裏面咧，有一啲環節咧就會係治療師啦，或者係社工啦，會去抽佢出嚟俾佢上佢需要上嘅堂嘅。咁所以咧，大家會有呢幾個 option 可以選擇啦。咁其實當日去做評估嘅時候咧，嗰位評估嘅專家，即係可能兒童心理學家或者係兒科醫生啦，佢會去幫你寫你小朋友需要邊一個服務嘅，係啦。即係如果佢覺得小朋友需要多啲協助嘅，咁排 S 位係最適合嘅，咁佢會幫你寫排 S 位嘅，係啦。咁社工咧亦都會advise 你邊一樣服務咧係最適合你啦，會同你去解釋啦，咁所以一定要問清楚負責跟進你嘅社工啦。咁同埋咧，真係要填表嘅時候咧，你填埋一啲中心咧，你真係要去 research 下嗰一間 centre offer 到嘅嘢，因為間間咧都可能係唔同嘅。咁我時間有限，咁所以只可以講到呢度係一個初步嘅認知俾大家了解啦。咁所以真係要問翻你嘅社工詳細嘅分別係啲乜嘢啦。拜拜。